首先從學校介紹開始啦。中南財經政法大學係一所以經濟、法學同埋管理學為主幹學科嘅人文社科類大學。咁就同香港嘅定位都好切合啦，因為香港都係主要係產業都係圍繞呢個金融啊、航運同埋貿易嘅。咁現有嘅學生係3萬餘人啦。如果我哋即係我哋3位係港澳台學生咧，係屬於本科生嘅嗰一類，即係咧除咗港澳台學生之外，都仲有850幾個外國嘅學生嘅。呢個主幹學科咧，就係法學啦、經濟學同埋工商管理學。咁呢位師姐就係法學嘅，呢位師姐就係工商管理學嘅。呢個係主幹學科嘅學科排名啦。喺2024年中國最好嘅學科排名中，均位於前7%。我哋嘅人才培養目標係懂經濟、懂法律、善管理。學校形成咗以經濟學、法學、管理學為主幹，哲學、教育學、文學、史學、理學、工學、藝術學同交叉學科等11個學科門類協調發展嘅學科體系。學校嘅49個一流本科專業建設點，其中國家級一流本科專業點建設點係30個，全校一流專業覆蓋率達86.3%，並且基本實現咗經法管主幹學科一流本科嘅專業全覆蓋。國家級嘅一流本科專業同埋一流本科課程都佔全國同類高校嘅首位。咁我哋學校都先後同20幾個國家同地區嘅100幾所高校同埋科研機構建立咗合作交流嘅關係。有啲國外同埋境外嘅合作啦。例如我哋同呢個港澳台地區都有唔少交流合作，有同攜手呢個澳門嘅一啲主要大學啦，同埋香港大學、香港理工大學等等。我哋可以見到一啲港大啦、港理工大啦，同埋呢個係真光中學之類嘅一啲學校嘅一啲交流合作。呢個係我哋學校同意大利嘅一啲合作啦。跟住係校友資源，我哋學校喺大灣區以市為單位有11個校友會啦，喺大灣區工作生活同埋嘅校友有大概10萬人，其中深圳超5萬人，廣州超3萬人，珠海、佛山約2000人，港澳超1000人。咁即係話咧，如果大家同學以後有喺大灣區發展嘅呢個諗法嘅話，我哋學校嘅校友都可以提供到足夠嘅支援俾大家。第3係入學渠道，我哋喺香港嘅在校生係有235位啦。其中大部分都係喺法學院同埋金融學院嘅，呢個係大概佔比啦。大家可以即係如果邊度感興趣嘅話，可以大概睇一睇。OK，跟住係培養模式。好，咁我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學校嘅培養模式。咁我同大家可能有啲唔同，我選擇喺內地讀書嘅原因係因為我中學係喺大灣區嘅工人子弟學校讀書嘅，所以就可能就比較偏向翻內地讀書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學校有國情嘅教育課程啦。如果大家以後想考個 CIE 嘅話咧，亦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嘅。咁如果大家係選擇咗經濟呢啲學科嘅話，喺我哋學校係要讀高數嘅，就係要讀數學嗰啲。但係我哋學校咧就對於港澳台學生咧就開咗呢個小班嘅課程啦，仲有一啲雙學位嘅課程啦。咁比如我係讀 law 嘅，咁我哋就有經濟同埋 law 一齊嘅。呢啲就係一啲科研嘅。如果大家 master 嘅時候想翻香港讀 master 或者係去國外讀大學嘅話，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嘅。咁每一年咧，我哋學校嘅老師都會幫助我哋港澳台學生去參加呢啲比賽啦。然後呢啲係我哋呢幾年得到嘅一啲成績啦。咁呢個係我哋嘅實習啦。咁
大家係選擇實習嘅時候咧，係學校入邊咧係可以同大家安排嘅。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係有好多嘅計劃啦，俾到大家去北京啊或者係上海啊去嗰邊去實習嘅。咁呢啲係一啲比賽啦，咁呢啲比賽其實都係有啲獎金嘅。比如呢個係獎學金啦，特等獎係俾咗8000蚊嘅，咁最低嘅嗰個3等獎係4000蚊，其實都係可以 cover 到我哋嘅學費嘅。咁今年咧，我哋學校都有一個台灣學生咯，不單止係拎到咗國家嘅獎學金，同埋我哋學校港澳台嘅獎學金都得到咗，所以佢係總共係total 到係2萬幾蚊。呢啲係我哋學校嘅一啲特色嘅課程啦，比如我哋可以去攀岩啊呢啲。仲有呢個係我哋嘅國際文化節，咁係今年嘅11月份啦。咁如果大家可以成為我哋嘅師弟師妹嘅話，都可以去參加下嘅。呢個係我哋學校有80個社團啦。如果大家中意瑜伽啊、跳舞啊，都可以選擇自己中意嘅。咁喺武漢咧，我哋係有香港駐武漢辦事處嘅。咁呢個駐武漢辦咧，就會定期同我哋組織，帶我哋出去研學啊，帶我哋去見識下我哋祖國嘅一啲帶我哋去睇下啦。比如呢個第6個係有一個華中地區香港大學生嘅講座嘅，咁就係有香港公務員去翻去同大家介紹點樣報考啊。咁同時我哋亦都係有一個叫做學港聯，即係武漢高校香港學生聯合會嘅，即係亦都係有全部都係香港學生一齊嘅，就係就可以令大家揾到好似揾到家嘅感覺。然後呢個係我哋學校嘅一啲活動，因為我哋學校有一個名就叫做中南唱歌跳舞大學，係一個外號嚟嘅，因為我哋學校經常會舉辦一啲文藝表演，好多唔同嘅，即係我哋可以可能每1-2個月啦，就可以見到有唔同嘅學院啦，會組織啲咁樣嘅活動。咁如果係到時係你哋可能啦，就係會身處嘅一啲學院咧，舉辦一啲比賽嘅時候，就可以上去做一啲表演啦，或者喺下面做觀眾。咁我哋嘅學費其實係好平嘅，應該係即係加埋學費同埋住宿費係差唔多，即係1萬樓下就搞掂嘅。1年係1年，係。所以你知唔知香港嘅學費1年淨係學費唔計宿費幾錢？係啦，42,100蚊未加價 ，OK， 嚟緊政府話加價 ，OK， 唔知幾時加，但係相對上即係嗰個收費係相宜好多咯，喺度連埋宿費都係唔使1萬蚊咁多。唔止啊嘛，但係香港住歌以我所知就差唔多1個月就要7000蚊，係抗要咗。所以就如果你哋可以拎到獎學金嘅話，其實都係完全 cover 到嘅。即係如果你哋同埋佢哋咧，上次我去即係訪問嘅時候咧，佢哋學校都有講話，俾香港人即係港澳台嘅同學仔嗰個獎學金都係好豐富嘅，係啦，所以變咗如果你攞到獎學金，同埋攞獎學金嗰個即係嗰個成功嘅機會都係啦，個都比較大嘅，咁所以變咗可能你攞埋獎學金咧，即係唔使錢讀大學嘅，係啦，咁所以呢個都可能係大家即係考慮嘅一個點咯嚇，因為當然啦，即係讀書唔係話要即係平咁樣啦，咁但係我相信大家嘅即係當年 Miss 讀書都係嘅，係啦，即係都會考慮下屋企嘅能力啊，都唔想因為自己嘅原因令到加重咗屋企人好大嘅負擔啊，咁樣咯嚇，咁所以平衡各方面呢啲都係需要考慮嘅咯，知唔知啊？係同埋
除咗呢個學校學費收費之外咧，其實你日常嘅一啲花銷都係會少過香港好多嘅。即係我哋喺學校誇張啲，可以15蚊樓下解決一餐飯。係啊，係。咁呢啲就係我哋學校嘅 canteen 啦，同埋住宿嘅環境都係好唔錯嘅。咁我哋學校咧，其實都仲有 7-Eleven 啦，仲有一個喺湖南好出名嘅茶言粵式喺我哋學校，係喺我哋學校都唔知大家有冇有。聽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係，同埋我哋學校嘅呢個小食街都係喺武漢好出名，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係好多人會特登揸車過去食嘅，係啦，係一條好長街，之後日日都好熱鬧。咁我哋仲有一個專門管理我哋嘅叫做港澳台教育中心啦，同埋我哋下邊咧亦都係有一個學生嘅組織啦。就係有我哋港澳台學生組織起身，同老師服務於香港、台灣、澳門嘅同學仔，同埋幫住老師做一啲嘢啦。咁老師都係好好，同定期咧就帶我哋去咗北京啊、上海啊等等呢啲地方嘅。係唔使我哋出錢嘅，一毫子都唔使我哋出。之後住得好啦，好又出去玩啦。之後其實我哋3個都喺呢個組織入邊，大家感情都好好，即係係一個好好嘅組織咯。之後咧會如果你入學嘅話，會起一個群組啦。之後有啲咩問題可以喺入邊問師兄師姐，同埋老師都會俾到你哋好好嘅解答咯。即係唔使驚你入去之後乜都唔知咁樣。呢啲我哋啲活動，呢啲都係。咁如果話係畢業嘅話，我了解到我哋港澳台學生有好多係選擇翻嚟香港讀 master，咁有啲咧就係去咗國外讀書啦。咁如果有啲人係選擇留喺內地嘅話咧，就可以通過港澳台地區招收研究生呢個考試，其實都係比大陸嘅學生係簡單好多嘅。好啦，咁就好啦，咁然之後跟住由我哋介紹下我哋學校升學資訊啦。咁首先介紹下我先，咁我係喺中南財咧係讀工商管理嘅。咁我哋之後咧係會有分流呢個選擇啦。咁譬如分流嘅話，我哋譬如有人力資源啊，即係簡稱 HR 嗰啲啦 ，marketing 市場管理咁樣，即係類似呢啲嘢之類啦，同香港其實好似嘅。咁我覺得最重要係我哋佢分流完呢幾個專業咧，全部都係我哋學校同埋國家嘅一個 A 級嘅一個專業嚟嘅，所以其實如果你要讀商嘅話，嚟讀工商管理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呢個咁，我哋學校嘅要求同埋錄取資訊啦，咁譬如我哋咧都係要求翻好似香港咁最低要求只有332A。咁你一定係你嗰個公民科一定要拎翻 A 啦，咁同埋可能相對性咧，同埋係要求係喺佢哋而家公開試咧改咗啊，嗰個公民科咧就合格同唔合格嘅。係啊，即係一定，所以就一定要攞合格。一定要合格嘅，係一定要攞合格咯。你哋嗰個公民科有校長咁正常應該都合格㗎嘛？公民科以我嘅理解，雖然我冇考過係咪？唔合格嘅話，會唔會突然間過唔到境嘅？會㗎。一定要合格，呢個係一定要合格。我嗰陣一定要合格。係，同埋咧譬如有啲科目咧，譬如你讀嗰啲咩數字經濟啊，可能會要求你數學科要拎到某個 level 以上啦，咁樣係啦。咁同埋我哋有學校校長推薦計劃啦，譬如你可以叫校長就話你可能喺某啲方面好出色啊，咁樣嘅話，可能相對上面咧喺你成績要求上面會比較低少少啦。係，咁呢個都係我哋啲有對於我哋學校嘅簡介啦。咁譬如我哋到時會 send 俾大家。係啊，到時老師會俾大家，同埋呢啲嘢咧喺上網嗰度咧係可以揾到嘅。應該即係你到時了解選擇，即係要內地升校咁你有啲乜嘢上網揾唔到嘅問題一陣我問你嗰啲。係可以。然之後咧，譬如我哋今年咧就係收50個人咁樣嘅計劃，就係同埋都係基本上所有我哋學校嘅專業啦，都有對住香港學生有開放嘅。
好，咁最緊要咧，大家就係剛剛傾到講錢呢樣嘢啦。咁就係我哋有一個內地嘅資助計劃，咁就係需要有啲咧就需要入息審查嘅，但係唔需要入息審查，你就喺我哋學校而言啦。咁其實你就已經可以白拎6200噶啦，每年白拎6200咁樣咯。即係其實換句話講，你唔計獎學金，其實都差唔多係唔使錢讀大係學唔使錢讀大學嘅都係。呢個唔係淨係我哋學校嘅，係全部嘅。係，但係如果按呢個距離嚟計嘅話，我哋學校係佔中間嘅呢個檔次咧，就係6200。係。如果到時即係大家去讀書嘅話，就直接記得申請係啊，即係咁。好，係好多謝大家。